咁咧今日咧個訪問都差唔多啦，咁大家都了解咗咩叫十字韌帶撕裂嘅。啱啱咧就訪問完咧骨科專科醫生 Dr. Evan 啦，跟住我哋就嚟到物理治療中心嗰邊啦，就訪問香港註冊物理治療師許培權先生。Kenny 去咁我哋講下咧關於咧運動物理治療同一般物理治療嘅分別㗎。Hello Kenny， 係啦，咁首先咧多謝你啦，幫助我朋友啦做一個復康嘅治療啦。咁而家咧佢咧都復原得七七八八啦。咁啊 thank you 曬你啊！咁我今日咧帶住一啲網民嘅問題，咁啊解答我哋咧關於咧運動物理治療同埋一般物理治療嘅迷思。咁啊等陣我哋就會有好多問題問你㗎啦。冇問題。咁啊，首先咧，而家咧想問下你第一個問題啦，乜嘢叫運動物理治療同埋一般物理治療有咩分別咧？咁我就先講解下運動物理治療先啦。咁運動物理治療咁顧名思義就其實係以運動為主嘅，係啦。咁就一般物理治療咧，咁我哋就可能見得多嘅係痛症啦，即係可能一般我哋會遇到嘅頸痛啊、腰痛啊，甚至可能係網球肘啊、手踭痛啊。咁一般物理治療咧，我哋就會先處理咗個痛症先，係啦。咁我個痛症搞掂咗啦，咁我哋就會再可能做一啲拉筋啊，或者可能少少嘅運動去輔助佢嘅。咁但係運動物理治療咧，就應該係調翻轉，就我哋要用運動去幫嗰啲病人啊、患者啊，就去復康咁樣嘅。係啦，咁啊，如果佢即係做運動或者可能復康嘅過程中有一啲痛症，或者可能係比較肌肉繃緊嘅話，我哋先至去用一啲儀器去幫佢放鬆或者係減輕個痛症。咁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運動物理治療咧，就係用運動為主，咁就用儀器去輔助。咁一般嘅物理治療就可能係儀器為主，即係可能或者可能手法，總之就係先醫咗個痛症先至再配合一個運動去幫佢。哦，咁係咪即係咧？其實譬如手術後啦，一般都可以用到呢個運動物理治療嘅咧？係啊，一般如果係手術後，即係可能係一啲十字韌帶嘅撕裂啊，或者可能係有啲可能撞親，跟住之後菠蘿蓋脫臼咁樣咧，呢啲做完手術之後咧，其實就運動物理治療就好啱佢哋啦，因為佢哋就正正就需要一啲運動去復康，等佢哋可以去翻受傷之前嘅水平，去幫佢去翻以前嘅活動嘅程度。哦，可唔可以深入講解下咧運動物理治療嘅 step 係點樣做㗎？做啲乜嘢啊咁樣咧？哦，如果運動物理治療嘅話咧，一般嚟講咧，我哋會先檢查啦，睇下佢其實個活動嗰個程度啊，或者可能係受影響嗰個程度係點樣啦。跟住之後咧，我哋揾到可能個問題嘅所在嘅時候，透過檢查揾到佢可能活動，即係可能例如可能跳起落地啊嗰啲姿勢有啲唔啱啊嘅時候咧，導致佢好容易去受傷，而有類似呢啲嘅風險喺度嘅時候咧，咁我哋又透過呢啲運動治療去改正翻佢哋嘅姿勢啦，透過一系列嘅療程咁樣去改善之餘，再加強佢嘅肌肉嘅訓練，咁等佢就唔好咁易去整親。好似都會用啲儀器幫助喎。中間會可以用一啲儀器幫助嘅。如果佢係真係肌肉好唔夠力，自己都唔係好發到力嘅話咧，咁其實我哋有一個叫做訓練肌肉嘅電療機啦。咁其實佢一部好細，即係比較細部啲嘅。咁但係咧，佢可以透過電去刺激肌肉嘅收縮咁樣啦，咁就幫佢咧練翻起個肌肉嘅。係。哦，明白。即係一般都會用即係兩樣嘢 mix 埋一齊去做一個運動物理治療嘅。冇錯。哦。咁就如果佢係即係可能做運動，即係操得太勁啦，即係佢好想快啲翻去以前，即係快啲翻去落可能球場啊，或者可能係跑步啊，做翻佢以前做嘅運動嘅時候咧，咁佢可能就會操得太勁，咁可能就會有肌肉有繃緊啊，或者可能甚至可能有痛嘅情況發生嘅時候咧，咁我哋仲有其他儀器去幫佢去處理呢一個問題嘅。咁啊，例如可能係一個干擾波嘅電療儀器啦，同埋可能超聲波啊，幫佢可能消炎埋止痛啊。哦，咁啊好喎，因為有啲新科技幫助，應該我相信都復康會快好多。咁好似啦，即係如果做一個運動物理治療咧，大概咧每一次要需時幾耐咧？做一次運動物理治療咧，大概需時係1個鐘左右啦。咁當然就要睇下你嘅有幾多個部位整親啦，或者可能係睇你嘅幾嚴重啦，即係個受傷嘅程度有幾嚴重啦。咁就視乎每一個個案咧都係唔同嘅。不過咧，一般嚟講咧就係平均大概1個鐘，係啦。咁就大概有半個鐘嘅時間咧係做檢查啦，同埋去希望可以俾到多啲時間個病人咧可以改到嗰個姿勢啊，或者可能做一個適合嘅訓練啊，去令佢可以幫佢去翻以前嗰個活動嘅程度。哦，咁如果譬如咧一個咧運動創傷之後佢做完手術啦，咁一般咧要做幾多次嘅運動物理治療先可以話可以回復翻以前嘅水平咁
咁樣咧？咁呢一個咧就要有分兩個情況嘅。咁如果第一個情況就係做完手術，例如可能係十字韌帶啦咁樣，咁其實咧研究顯示咧，其實一般嚟講要落翻可能球場啊，或者可能係佢原本做開嗰個運動啊咁樣嗰啲咧，其實係一般嚟講要平均6至9個月嘅，睇下你咩運動啦。如果你跑步咧唔需要左右跳啊咁樣嗰啲咧，可以快少少嘅，大概半年啦，係啦。咁但係如果你係可能打籃球啊、排球啊、足球呢啲咧，要左右喐啊咁樣嗰啲咧，咁其實係需要9個月嘅。我跳開冇㗎喎，咁即係萬一有咩事我都要等9個月，要保護下我隻腳先。有個 Timmy 啊，咁好似我朋友咁啦，佢整親個菠蘿蓋啦，咁佢有冇話喺屋企咧要做啲咩動作咧，可以咧幫助佢咁快咁復原咧？有嘅，咁我哋其實咧最簡單嘅咧就係一啲拉筋先，因為咧整親菠蘿蓋即係無論整親邊度啦，其實身體咧睇整親嘅時候咧，啲肌肉會都好強烈咁樣去收縮咧，去保護翻自己身體嘅。咁所以當你整親咗菠蘿蓋嘅時候咧，其實個大髀肌肉啦，或者可能甚至喺膝頭哥附近嘅肌肉咧，佢都會特別容易繃緊。咁所以我哋就要去做一啲拉筋去放鬆。今日有2個運動啦，可以教一教拉筋，即係教2個拉筋運動啦。俾咗2個 tips 大家啊！咁啊，第一個咧其實就拉大髀嘅前面嘅肌肉啦，係啦，呢一度咁樣。咁咧其實我哋首先咧要揾少少扶住先啦，係啦，即係輕輕綁住就可以。跟住之後咧，我哋就曲起隻腳，係啦，跟住之後攞旁邊嘅手咧拉下佢，係啦，係啦。咁跟住之後咧要注意咧就係咧個膝頭哥咧要同即係呢一邊膝頭哥咧拍齊，係咁樣，係啦。咁呢個時候咧你可能已經 feel 到有少少拉緊住啦。咁但係咧好多人咧做呢一個動作嘅時候咧，條腰咧會有少少咬咗出去，係啦。咁所以咧唔可以咬，我哋要縮翻個肚，係收腹。咁同時間咧個膝頭哥咧又要 keep 住係同企喺度嗰個膝頭哥咧，隻腳係即係一個平排嘅姿勢咁樣，係啦。咁喺呢一個位置咧，你就會 feel 到咧大髀咧就好緊㗎啦，即係拉扯住㗎啦，係啦。咁我哋喺呢一個位置嘅時候咧，就定即係 hold 住喺度30秒，係啦。咁啊做完咧，咁我哋就可以放翻落嚟放鬆，係啦。放喺把頭，跟住我哋就重複做3次。重複做3次，每一隻腳3次，咁樣。到另一隻腳就3次。OK。係啦。咁如果你係傷喺左腳嘅話咧，右腳冇事嘅話，咁就你可以其實淨係做左腳，即係做3次。好啊，係啦。咁第2個咧，咁就好多人都會忽略嘅，因為咧其實咧膝頭哥除咗係大髀去包住個膝頭哥之外咧，其實咧大髀後邊咧，我哋 hamstring 即係嘅肌肉咧，佢都係包住個膝頭哥嘅。咁所以咧，我哋都要拉翻鬆佢，係啦。咁又點樣去拉筋咧？咁我哋其實就可以揾一張床啦，係啦。跟住之後咧就一隻腳即係受傷嗰隻腳咧就擺上去，係啦。咁啊，因為可能着法就我先示範啦，咁所以咧就我自己示範啦，係啦。咁之後咧我哋咧就坐喺度，係啦。咁坐喺度啦，咁同時間咧，其實咧，你會見到我咧有少少咁樣寒背咗嘅，咁所以咧，當係寒背嘅話咧，其實拉唔到個 hamstring 嘅肌肉嘅，咁就因為會變咗拉緊條腰，咁所以咧，我哋咧喺呢一個姿勢咧要挺直條腰，即係咧感覺好似俾人督個背脊咁挺直，係啦。咁當你一挺直嘅時候咧，其實呢度已經有啲拉扯嘅感覺㗎啦，大髀後邊，咁如果冇嘅話咧，我哋可以 keep 住挺直，跟住之後咧向下接落去，係咁樣咧就會更加斜嘅，係。咁樣又係一樣啦，拉筋咧就需要定30秒或以上，大概30秒至1分鐘啦，一般情況嚟講。咁就之後慢慢咧就可以放翻鬆，係即係屈翻個膝頭哥，唞一唞，跟住之後我哋就再重複再拉，咁就做3次。係。同人哋又係做3次，每一組咧就係30秒，學識咗啦咁。咁啊，仲有冇啲咩小 tips 咧可以俾到大家啊？如果萬一受傷之後，除咗做動作之外啦，有冇啲乜嘢可以幫助復原得更好㗎？咁小 tips 就梗係有啦，咁就其實係一般嚟講咧，去做運動即係好熱愛去做運動嘅人咧，就離唔開一個共通點嘅，就係咧，當你整親之後咧，你就好想快啲就可以翻落去做運動㗎啦，係啦。咁但係咧就一般嚟講就慢慢開始好翻啦，即係覺得開始少啲痛咧，你就可能已經想去翻以前咁樣去做翻，即係可能跑步啊或者可能打波嗰樣嘢。咁其實喺呢一個時候咧，先至係最危險嘅，就係因為咧你咧個身體仲有少少痛啦，未 ready 去翻以前嘅水平嘅時候咧，但係你又去翻咁樣咧，就好容易再整親啦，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就大家要注重翻咧個運動同埋休息嗰個平衡啦。啱啱越近受傷嘅時間咧，休息嘅時間應該係要耐啲嘅，運動嘅時間係越少嘅，係啦。咁越去翻即係慢慢越嚟越好翻嘅時候咧，運動嘅時間咧可以多啲，但係咧休息都要休息足夠，直至到你真係好翻晒啦，咁你先可以去翻原本嗰個水平。即係我哋呢啲熱愛運動嘅人咧，就要忍一忍手啦。咁啊得到醫生咧同埋咧物理治療師嘅話 OK 啦，咁你先好去做運動喎。如果唔係咧，就越做越傷啦。今日咧都好多謝我哋邀請咗香港註冊物理治療師許培權先生咧，同我哋講下咧有關運動物理治療同埋一般物理治療嘅分別啦，同埋我哋長知識啦，點樣可以咧護住自己個身體啊，可以點樣復原得更好啊。咁如果大家咧對於以上嘅問題咧有更多嘅問題，可以喺留言區嗰度留言，咁我哋咧就會直接問翻 Kenny，咁啊解答大家嘅問題。咁啊多謝大家睇我
我哋呢條片啦。咁下次咧再同大家講下其他嘅小知識啦，拜拜。